너 미쳤어? 내가 변신아. 좀 비켜주면 안 됐나? 내놔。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金玲。唔知道大家有冇試過呢個情況，就係當你進入咗韓文 mode， 例如你睇完韓劇，突然間有人同你講嘢，你嘅反應下意識會係韓文嘅。久而久之，我發現咗識韓文嘅一個好處，又或者係喺香港你識一門外語嘅好處，就係你遇到一啲好唔尋常、好唔公平、令人好燥底嘅事情嘅時候，你可以用韓文發泄出嚟。例如係追巴士嗰陣，佢唔停俾你，你可以話呀，佢嘅人疏，噓，扯熟。玩緊 Pokemon 見到隻啟暴龍，但係你竟然冇晒蛋去捉嘅時候，衰埋！當你好急衝去廁所，發現每一格廁所都係污糟嘅時候，妥咯，激數！當你搬屋嗰陣，你已經好攰㗎啦，問樓下個姐姐借咗個板車，佢又唔係幫你手喎，借咗俾你之後，佢係咁同你講話，記得還個板車啊，記得還個板車，記得還個板車啊！你會好想講，쓸데없는 말 좀 그만해。當你搭台食飯，隔離嗰位竟然唔揞嘴打一個乞嗤打到你碗嘢上面，너 미쳤어？妥咯！有啲人呢，平時冇嘢係唔會揾你嘅，有喜事上嚟想揾你幫手，先同你懶熟，喂，係咪 friend 先？누구세요？當你入一個衫鋪想睇衫嘅時候，前面個 sales 死跟住你係都唔行開，좀 비켜주면 안 됐나？排下隊，有人打你尖，過咗，佢仲係唔行開喎，우지라고。入屈人士想求其買個嘢撳錢啫，突然間有個 sales 行喺你面前話：我小姐坦白講，你啲毛孔有啲粗大喎，你咁試下我哋新出嗰啲精華油178蚊兩支，너는 괜찮은데？當你已經就嚟遲到啦，你等巴士等咗成10分鐘先嚟到，上到巴士嘅時候先發現原來自己唔記得帶銀包喎。你個병先啊！當你同個 friend 自拍完之後，你發現你影得好樣衰，你叫佢 delete 咗佢，佢死都唔肯。내놔。咁當然啦，去到韓國你調翻轉頭可以用廣東話去發泄嘅。最常發生嘅就係地鐵嘅時候，成日俾人撞到，啲人都唔講 sorry 嘅。黐線嘅，撞到都唔講 sorry 嘅。又或者係有人喺你前面食煙，我最憎嘅係喺我前面食煙嘅啦。但係突然間嗰人擰轉頭同你講，嗨，你講緊我啊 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金玲。一直以嚟我最尖尖嘅身體嘅一部分，第一眼睫毛。第二就係我。